喺個法會當中咧係必定有一個部分。嗱，有幾部分啦，基本上召請佢哋嚟到呢個法會當中，有咩咧？先要撐葉，撐咗葉咧，燒咗啲葉，先有機會燒聲。啲葉仲喺度都未得嘅。另一個好重要部分咧，就係説法嘅部分。法會當中咧，入邊有説法嘅部分。當然中文嗰啲我哋讀嗰啲我哋知道啦。如果藏文嗰啲，大家可能未必明，未必聽到。嘅儀軌當中全部都有，就係説法嘅部分。就等佢哋聽法明白咗之後咧，佢先容易咧去接受超度。佢哋要放下，然之後咧先容易咧去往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喺我哋做法會當中，其實讀嘅地藏經文入邊講嘅咩，全部都係一啲道理嚟嘅，係咪啊？要我哋咩作咗咩業就犯咩嘢，同埋點樣又會點樣。所以讀經文嗰時咧，上次都講過都唔止一次啦。其實讀經嘅時間唔係淨係我哋在喺度參加法會嘅人讀，仲有好多法界眾生都會嚟聽。聽到之後咧，佢有機會咧就會放下，然之後就接受超度就往生。又或者佢跟我哋讀經，好似陣間念呢個阿彌陀佛嘅儀軌嘅時間，念一個阿彌陀佛嘅咒，佢跟住我哋讀呢個聖號，跟住我哋去念，聽到之後咧，佢一諗到一念咧，就得到阿彌陀佛嘅接引。所以呢個修法咧係非常嘅重要。唔單止咧，我哋希望嚟到參加嘅人咧，叫做咩？我哋大家都得益。我哋念到嘅，我哋明白咗，我哋將來都能夠明白咗，將來去往生。而法界眾生，我哋嘅冤親債主咧，都因為明白咗咧，能夠接受或者放下執着咧，然之後咧就去往生淨土。咁所以咧，諸法海會悉了聞，隨處遍長雲，誠意方殷，諸佛現前身。南無香雲蓋菩薩摩訶薩。南無香雲蓋菩薩摩訶薩。南無香雲蓋菩薩摩訶薩。故話諸法性如是，身如工畫師，能畫諸世間。五蘊識重生，無法而不續。如身法極已，如佛眾生意。應知法與心，體成皆無盡。若人之心行，普造諸世間。是人則見佛，了佛真實性。心不住於心，身亦不住心，而能作佛。我所仰的南来耶稣，切人着个三年。清明思親嘅法會咧。我哋呢個時間已經又讀完咗地藏經，亦都由大家拉埋教我哋修呢個密法嘅阿彌陀佛嘅儀軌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希望咧，將呢3日嘅法會嘅所有嘅功德做一個回向。